好啦，Ella，你睇到個畫面，我哋開始啦。Ella。睇到。好，咁啊，大家好，咁啊，我係香港新興科技教育協會會長Alex， 亦都係呢個半島東扶輪社嘅創社社長。咁啊，今日好歡迎大家。咁我今日有唔同個學校啦，咁亦都有扶輪社嘅區職員啦、社長啦，各位好。咁亦都有啲學生會聽呢個嘅briefing嘅。咁啊，今日嘅簡介會咧，咁因為學校呢排都比較忙啲，咁所以理解咗我，所以今日會錄影。咁啊，跟住咧就會你哋隨時可以睇翻嘅。咁大概今日個時間半個鐘頭到。咁我哋香港新興科技教育協會咧，亦都係今次亦都係再舉辦一次叫扶輪淨水比賽。咁啊，簡介會。咁啊，大家睇到呢位啦，咁我哋一位應該身在非洲嘅女士啦。咁其實水點解水資源咁重要咧？咁我哋就睇睇啦。咁啊，呢個就我簡介啦。咁啊，呢個就唔多講啦。OK， 好。咁啊，呢個比賽咧係我哋嘅 poster。咁我相信 poster 咧喺各個扶輪社啦、各個嘅學校啦都已經見到。咁啊，我哋其實呢個比賽咧，其實仲有其他組別。咁啊，亦都有唔同嘅主題。咁今次我哋最主要集中咧就講呢個扶輪淨水。咁啊，今次亦都好多謝有唔同嘅扶輪社啦。咁我見到唔同扶輪社嘅伙伴支持同贊助。咁亦都所以今次咧，我哋有好多我哋嘅Interact School。咁啊，而我哋嘅扶輪社贊助嘅 Interact School 咧，亦都即係扶少團啦。我哋都每間學校咧，亦都送咗幾個呢個濾水器俾你哋可以作為使用參與比賽嘅。咁呢個活動亦都係 District 3450地區支持。咁啊，呢個就係多謝各位扶輪社、各個扶輪社啦，同埋 District 嘅支持同贊助。咁啊，好啦，咁我講下比賽啦。咁其實呢個就係舊年比賽嘅情形。咁啊，我哋就會有評審啦，包括咗一啲扶輪社社長啦，有啲專業嘅人士啦。咁啊，會作出一啲問題。咁啊，同學咧，你見到咧就會去到一個地方咧，我哋就會叫佢哋進行啲演示嘅。將佢個硬件啦、軟件啦，同學會進行一個演示出嚟。咁啊，主要嚟講咧，呢個比賽我哋有小學組同中學組嘅。咁啊，大家見到咧各位同學咧，其實嗰個舊年嗰個作品個質素都非常高嘅。咁啊，包括咗一啲應用嗰啲 STEM 嘅嘢啦，或者一啲 digital education 嘅嘢啦。咁啊，亦都呢個喺左上角呢個就係個頒獎禮嘅情景，係啦。咁啊，亦都係今年嚟緊咧，我哋應該係8月喺會展咧，亦都會進行頒獎禮。咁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啦，包括咗所有贏出比賽嘅同學仔啦，同埋學校嘅老師啦、家長啦、校長啦，仲有扶輪社嘅各位領導啦。咁呢度頒獎情景啦嚇，咁啊到時會有啲獎杯啦，嗰啲係啦。好，咁我哋講翻問題先啦。咁啊，點解有呢個水計劃？咁其實呢個係最新嘅新聞嚟嘅，大家留意翻嘅新聞係2026年2月3號，咁印度銀河咧嗰個水質咧就好大影響。咁你見到呢個係AM730嘅報導，咁 fact check 咗㗎啦。咁大概200萬人受影響啦。咁呢個其實係你睇下我哋個時間都係最近發生嘅啫。咁啲水非常之污糟。咁唔好以為個問題同我哋因為香港係一個比較幸福嘅城市啦，我哋其實用水嘅水質方面都幾好嘅。咁但係我哋希望咧有啲答案咧去改變其他世界各地係啦，亦都係扶輪社我哋想做嘅嘢。咁呢個亦都係最新嗰度啦，大家嘅健康都在惡化，因為受到污染啊。咁其實咧每日個而家目前供水咧只得30分鐘嘅啫。咁水亦都係黑色而且有毒。咁變咗咧，其實情景咧係都幾嚴重。咁希望大家都要注意一啲。好。咁首先咧，咁我呢度好多片嘅，但係我唔 show 咁多片俾大家睇啦。咁我呢個 PowerPoint 咧，到時一陣間會 share 俾大家嘅。OK。
你哋亦都可以聽我個 video，亦都可以睇晒所有啲片。嗰啲片咧，呢個就係講緊，如果我哋冇水啦，例如有啲國家或者香港，其實好耐之前咧，90年代都試過海水化淡。如果冇資料我冇錯嘅話，新加坡亦都有做海水化淡嘅。咁點做咧？咁但係用海水要化淡嘅時候咧，其實亦都好需要好多能量、能源，亦都唔係咁環保。好啦，咁亦都係沙漠地區點做咧？佢而家有啲網咧，起啲網出嚟咧，就收翻啲水翻嚟嘅。OK，當然啦，水其實咧，咁我哋呢個比賽其實第一，我哋呢個簡介會講濾水器就將其實點樣淨水咧，都係濾水器嘅啫。濾水器最主要有幾種，第一種叫活性炭過濾器，第二種叫反滲透過濾器。反滲透就係利用一啲半透膜去除水中嘅污染物啦。咁第三類咧就會有一紫外線嘅過濾器。咁今次我哋俾嗰啲Internet 個學校咧，一啲就係啲傳統嘅活性炭啲濾水器，咁亦都叫陶瓷過濾器嘅。亦都係沉澱過濾器。我哋其實亦都有提供啲沉澱過濾器俾大家，用啲網格。唔同嘅方法有唔同嘅好處。最主要就係話，我哋見到其實有好多人咧，仍然都係每日為咗水而奔波嘅。咁我哋選擇水嘅時候咧，就其實睇翻唔同嘅污染物啦，同埋水嘅作用。有啲要飲用水嘅，有啲要做耕作嘅。水嘅水質嘅要求都會唔同。濾水器咧，其實最緊要安全啦。我哋都係有冇啲雜質啦，係啦。呢度啲片我唔睇住。呢度有段片係啦。我哋可以睇段片先。我試下就咁 share 到出嚟，係咪可以 share 到出嚟先？係啦。Ella 答一答我係咪睇到 video 播唔播到 ？OK。Rotary knows that providing access to clean. Ella 可以啊，睇到。可以嘅。好，我又開始啦。再嚟個次。Rotary knows that providing access to clean water around the world is about more than digging wells. That's why Rotary brings together community leaders, governments, and agencies to plan policies and funding that ensure permanent access to water. Be part of the solution. 最主要咧，希望啲答案咧係長嘅。大家可以睇呢個網站，可以睇多啲唔同嘅答案。好啦，跟住咧，我哋亦都睇下其他嘅情形啦。頭先我講嘅用呢個沙漠，用呢個網去取水，讓風帶着大霧吹上去，就能獲得源源不斷的水。這是撒哈拉沙漠地區特殊的取水方式。在這個年降水量幾乎等於零的地方，山上卻經常濃霧滾滾，它就像飄在空氣中的水，需要人們想辦法捕捉到它。為此，人們便發明出了這種大網，並取名捕物網。起初就是普通的尼龍繩編的網，當大霧穿過尼龍繩網時，夾雜的水分會被過濾到上面，低溫環境會使它們迅速凝結成水滴，然後順着網子向下流動，滴進水槽裡，最終流入儲水罐。幾張大網擺在那裡，不需要任何能源提供動力，就能24小時不間斷捕物，一周能捕捉1萬升的水。後來又因為高密度的尼龍繩網會被大風刮破，隨後人們又改進出了新一代捕物網。雖然網格的空隙變大了，但收集水的能力卻增強了。值得一提的是，這種造福於民的設計發明靈感居然來自於一種甲蟲，它的背部有很多凸起的小鏈。當大霧來臨時，它會低下頭拱起背部迎接，大霧中的水分撞到小球後，會逐漸聚集成水滴，最終順着背部流進甲蟲的嘴裡。怎麼樣？這是不是非常？所以咧有唔同嘅方法，唔使擔心，啲片會俾大家睇下㗎啦。亦都我哋睇一段扶輪社關於淨水嘅片。A single act of good can go a long way. It can cross oceans, cure disease, and create equality. As members of Rotary, we are people of action, and our actions have the power to speak loud and clear. We're changing lives and creating opportunities through our groundbreaking work in clean water, sanitation, and hygiene. Our global grants help communities create and maintain water resources close to home, because when 大家都見到其實咧，每日咧仲有好多人咧用水，可能要喺好遠嘅地方搬過去啦，好辛苦去做嘅。咁呢亦都係咧，我哋希望可以解決嘅問題。咁所以咧，其實個答案咧，你點樣去做呢個淨水器啊？點樣方法咧？
就靠你嘅創意啦。咁但係當然啦，亦都我哋俾多個例子，例如坦桑尼亞嘅供水，或者係危地馬拉嘅學校嘅洗滌啦，我哋希望我哋做到個答案出嚟咧，系統咧我哋可以俾啲唔同嘅地區去做，例如菲律賓廁所嘅使用情形啦，咁亦都扶輪社亦都起咗222個廁所，咁亦都有7個嘅公共洗手站。咁呢度好似好遠好遙遠嘅嘢，咁但係咧其實咧我哋喺最近啦，我哋嘅第5地域嘅District 3450啦，亦都做過個叫 Magic of Water， 咁去到呢個同內省咁係越南嘅，咁超過22,000名嘅兒童咧，咁可以咧用到個淨水，咁呢個亦都咧其實係你見到呢個每一個咁樣嘅淨水器咧，亦都可以幫助到2800名學生同埋105個教師使用呢個潔淨水嘅。咁呢啲相片咧就係啱啱最新呢1年半載嘅相嘅啫，咁唔係好遙遠嘅一件事。好，翻去現實啲啦，我哋睇翻咧舊年 ，OK，舊年我哋中學組咧，我哋個比賽金獎5GAI 濾水器嘅系統啦，咁由呢個保良局嘅馬錦明中學陳俊聰鄭桂陽同埋郭家謙同學做嘅。咁你見到呢個咧就係佢最初同嘅設計圖。咁其實咧老師或者扶輪社舍友，佢首先你用一個 design thinking。學生嚟講就首先佢而家發現有啲咩問題，咁問題嘅時候係點樣 monitor， 點樣可以做啲水污糟嘅時候係點做，咁佢跟住咧就有個設計圖先嘅。咁呢個當然啦，佢金獎中學組啦，咁基本上佢哋係做得最好嘅組，咁大家唔使擔心，大家只係做類似就得㗎啦 ，OK， 咁呢個就有個 preliminary 㗎啦，跟住有 filtration 啦嗰啲嘢，咁見到咧跟住佢就用一啲水即係佢過濾出嚟嗰個淨水嗰度。咁佢亦都會講埋個尺寸嘅，咁呢個就係個實物啦，大家留意到個實物，咁呢個都係當時頭先我哋見到啦，當俾評判睇嘅時候啲實物，咁可以做到啲淨水嘅出嚟，咁係啦，咁好啦，咁比賽嚟講咧，我哋其實最主要咧係有小學組、初中組、高中組，主要大3組啦，喺扶輪淨水入邊，咁交啲乜嘢咧？其實如果小1至小6咧。咁我睇翻呢個年度學生啦，咁跟住就因為其實小1至小6係由2025到2026學年，咁就你可以個人參與，亦都係超過5個免費參與嘅。咁其實咧作品參與就可以交400字嘅文章啦，同埋呢個視頻短片同埋 PPT。咁中學組多啲字數啦，8字啦。咁但係大家都會問究竟幾多字？其實字就唔需要多嘅。一個短視頻咧，視頻短片咧，或者一個 PPT 簡介咧更加好，咁方便咗啲評判咧做初審嘅時候去做評分嘅。咁3組分開評啦。好啦，咁跟住下一個問題啦，就係評審標準啦。評審標準大家見到咧，第一我哋有冇配合到呢個STEM 嘅元素啦，就30%。呢個濾水器嘅設計成效啦。咁我記得咧，舊年我亦都曾經參與過，見到啲評判同埋啲學生。咁我話其實咧，學生如果你夠膽你啲水可以即時飲用嘅話咧，就證明啲水乾淨㗎啦 ，OK。咁但係當然唔好亂咁試啦嚇。咁跟住咧就創意，有冇創意嘅方法？頭先我亦都俾咗啲片俾大家睇下，即係用嗰啲特別創意嘅方法。其實創意方法仲有就係我希望可以就係減低個成本，同埋減低嗰個日常嗰個俾錢嘅成本啦，因為有啲好偏遠嘅地方，我哋好難去。頭先我哋見到印度嘅核河啦，咁我哋好難去到咁遠嘅地方去做嘅。咁點樣可以解決個錢嘅問題咧？用網絡點幫到咧？點用人工智能咧？咁同埋呢個演繹技巧亦都好緊要嘅嚇。咁presentation 就總之100分。咁大家見到呢度就係個淨水比賽啦。等陣先，我哋去到最尾之前咧，我哋睇睇舊年呢位呢個組別嘅學生啦，佢哋嘅介紹。This is our water filtering system for our rural area. The monitor center will supervise the water quality parameters. 大家留意咧，教中文、英文、普通話都冇問題嘅，係啦。片咧幫咗好大件事，因為其實咧初審 The water filter consists of 4 different layers. It included activated carbon, fine sand, coarse gravel, and large gravel. 教最好就係話有埋啲字幕啦，係啦。If water quality does not meet the standard of the drinking water, AI IoT system will switch on the drainage valve directing the river water flow to the sedimentation tank.
即係其實水污糟嘅題咧，佢用 AI detect 啦、IoT 啦，咁佢就可以太污糟就直情不如揾河水包圍啦，因為淨水就淨唔切。The control center will collect the data from turbidity. 咁啊有個 control center 啦，攞啲 sensors 咧就可以感測到，做翻呢個報表出嚟。咁啊我哋就可以即時喺遠端啦，即係例如頭先講到中國內地或者印度或者越南，而家究竟個水質係點樣嘅，咁我哋可以知道佢情形係點樣啦。呢啲全部都係啲中學生即係自己舊年嘅金獎。The filtered water does not meet the standard of the drinking water. AI IoT system can exchange the water filter by using mobile phone. 咁我用個手機咧就可以 replace 一啲硬件嘅嘢。咁啊亦都去到第6段啦 ，Event transfer。If the water filter has reached saturation or the parts need to be repaired, John will carry the new filter or the spare parts through the mountain and the river. 航拍機會知道咧，原來呢嚿嘢唔得啦，咁啊走去換呢嚿嘢啦，係啦，因為我哋要將呢個咁嘅濾芯去換噶嘛，咁佢就研發咗咧，就用呢個航拍機去做，咁跟住用航拍機咁啊將呢樣嘢咧就應該係搬上去啦。咁我哋都發覺咧，其實咧有時就係話現場 demo 係好嘅。但有時拍咗片咧，就令到件事咧更加完美，係啦。咁啊，當然啦，片啊同埋所有嘅都係你要自己學校或者學生自己親自做啦。咁呢個就係嗰條圖啦。咁啊，佢就演示翻。OK， 好啦，咁啊變咗大家可以睇完呢啲片咧，就大概知道咁啊點報名。咁啊，其實咧我哋組別咧亦都因為我哋成個比賽咧，亦都有包含咗大專、大學組同研究生組嘅。不過今日咧，我哋主要咧就揾小學啦，同埋初中、高中學生咧去睇嘅，係啦。咁啊，我哋都唔同嘅組別，每個組別有金銀銅獎嚇，咁啊亦都有優異獎嘅。咁啊，大家想參與比賽就 scan 呢個曲，咁啊想知多啲，咁啊電郵聯絡下李生。咁啊，我哋咧其實咧就而家開始就接受報名。去到3月31號，咁啊喺4月至5月期間咧，我哋就會做一啲評審嘅工作，跟住咧就去做頒獎禮咧，就會係8月。咁啊，我講嘅嘢咧就應該就咁多啦。咁啊仲有咧，其實最近扶輪社咧亦都做一個叫做讓冰川退燒嘅活動，咁啊將會咧就去呢個新疆就去參與嘅。咁啊呢版咧我最少俾扶輪社嘅社友睇啦，咁啊你哋有興趣可以參與，因為咧其實保育地球都重要嘅。咁啊好，咁啊，亦都係最後我今日要講嘅最後一版啦，就我哋扶輪社，唔係，sorry，我哋嘅香港申請科技教育協會嘅資料啦。咁啊，亦都頭先嗰個贏咗金獎嘅水計劃咧，亦都我哋網站咧有 show 出嚟嘅。咁我哋都喺我哋嘅 YouTube 啦、IG 啦同 Facebook 啦，有好多關於科技嘅片段。咁啊，多謝大家時間。咁啊，我諗時間而家交翻俾大家，有問題就隨便開咪問得㗎啦。OK， 咁我等2-3分鐘，我又 keep to 今日個 meeting 就啱啱好係20零分鐘。如果冇問題咧，呢段片咧就話麻煩阿 Ella 錄完之後就擺去 YouTube， YouTube 之後咧跟住咧就可以發放俾其他今日因為事忙嚟唔到嘅。咁啊，今日個 PowerPoint 咧同埋頭先嗰啲亦都擺喺個 Google Drive 咧，大家老師咧你亦都或者其實扶輪社友咧你可以隨便分享嘅。係啦，我就會擺一個 drive 嘅 link，咁我 send 埋俾Ella，你可以發放埋嗰條 link， 有個 PowerPoint， 有埋啲片㗎啦。OK， 就係咁多。咁啊，有冇Ella 有冇補充？其他老師有冇問題？開唔開鏡頭冇所謂嘅，老師嚇。在有冇老師有問題？可以chat box 嗰度問，或者如果冇問題嘅話，之後 email 翻我哋都 OK 嘅。
係啦，咁啊睇翻舊年嚟講咧，個對數方面都 OK 嘅，即係又唔係太多，又唔係太少。但係咧，我哋都會例如啊金銀銅獎啦，咁亦都係優異獎啦。咁啊呢個比賽唔收費用嘅。咁啊當然啦，唔係 inter-school，即係唔係扶少團嘅學校咧，我哋都歡迎參與嘅。只不過扶少團學校咧，我哋亦都已經係將一啲叫做零件啦，即係個濾水嘅有4件濾水已經 send 咗去學校嗰度啦，佢哋可以做一啲預備。咁啊小學同中學啦，頭先個組都幾好嘅成績咁啊，亦都即係只係一個參考啦，唔好有個壓力啦嚇。最緊要自己原創拍啲片，咁啊亦都有時就係話你做一個片段，有個比賽贏咗之後，我哋亦都會提名去另外啲活動，包括咗扶輪社。其實淨水喺我哋都希望可以做到一啲答案係全地球我講到好厲害咁樣，全地球咁樣都用到嘅，咁啊解決呢個淨水嘅問題。OK， 好，我諗冇補充啦。記住幫我段片就變做 YouTube， 跟住亦都send 翻轉頭我 send 埋條 link 俾你，你就發俾所有老師。今日嚟唔到唔緊要嘅，咁就有問題 send 去我哋嘅電郵，係啦 OK， 多謝大家嘅時間，OK， 拜拜。好，拜拜。